Hello，大家好，我係西洋玄學家 Benny Mas，我會透過呢個 channel 分享一啲靈視味，會定時邀請我圈中一啲好朋友同埋一啲好知己啦，同大家利用塔羅牌去分享一下佢哋嘅心路歷程。最緊要嘅就係佢哋嘅扮靚心得，究竟佢哋有幾多鮮為人知嘅秘密，而大家係唔知嘅呢？由我呢度話俾你聽。大家好，嗱呢一期咧係新一年2026年第一期嘅靈視味嘅嘉賓主角，究竟係邊一個咧？我梗係要揾翻一個又陽光又正氣，又好仔，做咩啫？就係啦，洪傑 Alex。Hello， 大家好，Hello Ben 師傅，你好啊，好耐冇見啦。有幾年嘛？有啊，應該疫情我哋有見過嘅，疫情之後都有見過一兩次嘅。你嗰個20週年嗰個 party 啊嘛？唔係嗰個生日啫。哦，啊，20週年係喎。唔係咩？係喎，係喎。真係悉心打扮啊嗰日。因為冇辦法，因為嗰個係我哋係網上有個音樂嘅節目。咁跟住然之後咧，就我哋認識咗。咁跟住之後啱啱嗰年咧，我記得好似係2020年咧，就係我20週年嘅。咁亦都真係冇場地可以搞，嗰陣時都仲係口罩令啦，人限令啦嚇，咁所以嗰陣時我就覺得不如試下搞個音樂節目，咁就一個好似音樂會咁，就當慶祝咗佢就算啦。咁當期就認識到好多位歌手啦，咁你係一位好唱得嘅歌手啦，咁亦都係認識咗你之後咧，發覺原來我哋有好多共通嘅話題啦，同埋亦都覺得呢個人好真實。所以我先明白點解你會冇離開咗你之前嗰間唱片公司。明白啦，明白啦，好真實嘅就係因為呢個係 channel 嘅問題。冇錯 channel 嘅問題。咁之後就轉到復常啦。咁我記得我有一年係2023年啊，好似係我生日嗰年。哇！我生日嗰月份，哇放鬆啦，可以去開 party 啦。我即刻砰一聲喺一個酒店度搞咗一個好大嘅 party。其實我就好想叫翻晒所有歌手朋友，喂，當嗰啲叫咩啊 ？Gathering 係 gathering 或者係我哋通常慶功，係做完個節目。以前咧，我哋往時係做完節目就去宵夜噶啦嘛，因為嗰段時間唔得，係咁冇得玩啦，咁你就諗住就咁啦，咁好好，洪傑 Alex 咧就上嚟同我唱一首歌，一齊唱一首歌。我覺得你問我咧。你問我如果呢一刻你要我釘蓋咧，我都覺得心願了啦。哇！你講乜嘢？因為點解咧？我覺得同一個真係唱得嘅人一齊唱歌，我覺得係好難得嘅事。我都係咁嘅諗法嘅，真嘅係。所以我好中意有合唱歌呢回事。冇錯。咁所以咧，其實我諗大家都知道啦。其實洪傑我諗有一段時間都冇出現喺熒幕上啦。但係其實佢係喺唔同嘅 channel 有出現嘅，咁特別係而家啲 social media 啦，咁呢啲網上嘅嘢啦。點解我話我哋有啲 channel 係相同咗咧？因為佢原來係一個好中意啲古靈精怪嘅嘢嘅人。我由接觸咗佢之後咧，我先發覺呢條仔好過癮喎，即係佢有時諗啲嘢咧。我先講一樣嘢俾大家聽先，大家估唔到啊！咁有一次咧，就我係去有一個靈異節目，咁就拍啦，請咗你上嚟做嘉賓，分享下啲靈異嘢。咁喺未開 show 之前，咁準備開 show 啦 set 好晒鏡頭。咁個 PA 咧就做咩咧？師傅啊，唔見咗你嘅嘉賓咩咋？跟住我哋即係搜羅揾仔啊！而家就係去揾咗嗰個洪傑去咗邊？原來咧佢就係走去同咗我兩個助手走咗去探靈嗰個地方，嗰個工廠大廈嘅拍攝影樓嗰度咧，聽聞咧有條冷巷咧，就可能係比較陰啲。咁就攞咗我架撐咧，就走咗去探靈。你一聽到呢樣嘢，原來你係走咗去一齊去玩。咁我哋就揾仔啊，捉你翻嚟做節目。所以我覺得咧，呢個人係好真實、好開心、好好玩。同埋我最中意一啲人就係唔驚鬼嘅人。係啊，我其實由細到大都覺得呢啲係好得意嘅嘢，我唔會覺得驚咯，即係可能我冇你咁嘅能力啦，即係我未必 feel 到或者係親眼睇到，即係你話我好唔好奇咧？我好奇，咁但係如果真係俾我人生中會第一次見到嘅時候，我會唔會驚咧？我唔敢講，可能會驚都唔定。好似係你嗰集啦，盞燈突然間熄咗跌咗落嚟啊嘛，變色啊，係啊，係佢嗰集嚟嘅，所以嗰集跟住你哋仲滴牛眼淚啊嘛。類似啦，咁所以我覺得，但係我係睇唔到，我係完全唔知。所以喺佢身上咧，我覺得好 amazing 嘅。咁另外就係我又估唔到喎，佢俾我感覺咧就係
冇介意點啊？我最近睇到你嗰啲廣告啊，老花啊嘛，跟住再配合埋你喺我心裏邊係根深蒂固嘅上一代再上一代嘅歌手，咁我可能上一代再上一代都已經係好耐啦。跟住然之後你同我講唔係啊，我細過你啊，浪嘅。係啊，佢師兄嚟㗎。係啦，咁我就覺得啊，原來係喎，我睇翻資料，你2007年出道嘅。係。咁初初咧就唔係叫做洪傑，叫胡家榮。係。呢個真名。啲真名。咁但係咧，原來你呢個真名嘅時候咧，你已經係一炮而紅㗎咯，出咗首歌。有嘅，出咗碟，出咗首歌。跟住仲要有合唱歌。係，好似就係同阿祖兒，係咪？嗰陣時嗰首係兩個男仔合唱歌，同我其中一個師兄叫黃海俊，係啦 ，Keith 嗰首歌叫拉腳戰。咁同阿 Joey 咧係之後1年嘅事，咁佢係一個演唱會裏面咧，即係一定會帶下啲師弟師妹噶嘛。咁跟住就我係其中一個嘉賓，咁就同佢合唱咗隻佢嘅煙霞，一個男嘅合唱版嘅煙霞。咁嗰陣時都幾多人網上都留言，好犀利，因為我睇翻今時今日，我上網睇翻。洪傑，你真係永遠都係一個最好嘅合作伙伴。你一合作嗰幾首歌，全部都係點擊率好高嘅。係啦，多謝大家支持。所以我覺得哇，即係你唔唱歌，嘥晒你咯咁樣。真係由細到大中意唱歌啦。好似頭先你咁講咧，遇到中意唱歌嘅人咧，你係就特別投入嘅。係，即係喺唱 K 嘅時候，即係無論身邊同你唱歌個係唔係 artist 都好。即係如果我見到佢表現得即係對唱歌對音樂係好有熱情，好中意會研究啊各樣啊，我就會零舍投入㗎啦。就算喺 K 房同佢唱一首歌都好咧，我個投入程度當我自己係唱歌比賽唱緊決賽嘅能力去同佢唱呢首歌。我覺得佢係有一種好勁嘅對音樂嗰種熱誠，所以呢個朋友咧，所以我一定要刮佢出嚟同大家傾下偈。嗱，呢個節目咧最特別之處就係我用塔羅牌去剖析你嘅內心世界之餘，亦都係由塔羅牌提出每一條問題嘅。咁啊，不如先抽3張牌先，唔好揭開啊，抽3張。抽咗先，抽咗先啦，擺晒喺度先啦。OK。好，咁不如我哋就第一張先嚟，好，俾大家睇下係咩先。呢一張牌係教皇，教皇係一張好老正，好有好古肅，好中意去說教，好有嗰種安全感嘅牌嚟㗎。咁呢張牌令到我而家聯想到一個問題，洪傑你本身俾我感覺真係好有安全感嘅。如果你問我嘅話，咁就好似呢張牌咁，前面有2個人，又真係咁巧喎。你永遠都係要同人哋拍合作咧，嗰樣嘢先會即係多人注目啊。咁會唔會係因為有你嘅存在，所以嗰首歌先更加 hit 咧？即係個化學作用啊。咁但係咧，當你一個人去唱嘅時候，你會唔會又冇咗嗰種感覺咧？即係你會唔會有呢啲嘅感覺㗎？你話如果喺工作上，即係我頭先咁講話合唱歌啦，咁因為我可能因為你頭先揭一張牌，第一句説話講就係好老正，係其實我都覺得我自己一個偏老正，即係太過正經得滯，即係哪怕以前即係拍拖嘅時候咧，都經常會被我個伴侶去投訴老土，即係有啲悶咯，或者係可能佢會覺得我係説教咯，即係唔會有嘈交嘅時候嘅。曾經有一個同我講話，如果有啲咩唔開心咧，我寧願同你轟烈咁樣鬧一場交，可以乘機發泄一下都好，但係同你一齊係冇機會嘅，即係冇 feel 㗎嘛，即係冇嗰種可以，即係我永遠都係好似可以好 calm 咁樣去同你分析了解去講解一件事，希望你唔好誤會，希望你唔好唔開心㗎嘛。我明啦，即係你係一個哥哥，爸爸係啦，叔叔。類似呢啲啊，長輩 feel，可能老師咁唔怪得咁快老花啦，真係冇辦法。好啦，咁所以呢個問題我就想講啦，其實有冇預計過當其時嘅合唱歌係有咁大個迴響？冇諗過，其實當時候好似啱啱講啦，煙霞啦同 Joey 嗰首啦，
咁你純粹真係因為啱啱入行冇幾耐，好珍惜一個可以上到大台，話我個師姐香港樂壇嘅一姐嘅舞台上邊同香港一姐有合唱歌，即係好珍惜呢個機會學習啦，同埋可以留作自己一個紀念啦。嗰時完全冇諗過出咗嚟之後會點，反而可能會諗啊，因為嗰首歌煙霞係阿師姐自己嘅歌，而家即係諗我同師弟合唱。如果我表現差嘅話，唱衰咗佢首歌，咪仲會好大鑊㗎喎，即係反而會有啲咁嘅諗法。唔係啊，出嚟好似首歌只係你，係嘛？係啊，但我反而覺得係一首合唱歌，我唔知道係一首獨唱歌，真心。所以我覺得你嘅出現就好似呢張牌咁教我，俾人一種好有安全感嘅感覺，你令到嗰首歌係畫龍點睛咗。所以我覺得大家值得翻 loop 呢首歌煙霞合唱版嘅，即係睇下係咪我所講嗰種感覺。我覺得係好值得去聽。咁睇一睇第二張牌先啦。好，戰車啊！戰車好少嘉賓抽到呢一張牌嘅。咁呢一張牌咧係講緊一啲好有火氣啦、動力啦，好有目標，好清楚知道自己要做啲乜嘢。咁我會覺得係咪最近洪傑你本身嚟緊有啲咩新嘅諗法或者打算，可能有啲咩新嘅計劃想去做，或者都需要一啲行動力咧咁樣樣。咁但係呢一條問題我就想代觀眾去問你啦。其實啦，有啲睇開電視框嗰啲觀眾啦，佢真係會覺得你失咗蹤人。咁但係睇開一啲網絡媒體嘅，就覺得你係與我常在嘅，你冇離開過嘅。咁其實咁大嘅轉型之間，你覺唔覺得其實你已經係跳出咗娛樂圈啦？我覺得又冇嘅，但係因為要跟住呢個社會嘅變遷，都要做多啲嘢啦。咁啊，我諗係最近十年8年到啦，咁開始網上嘅好多媒體或者係好多人都會興做 broadcast 做直播。其實內地有好多話又講到好賺錢啊，個個都 download 個 apps 嚟做啊。咁啊喺香港都有好多人做 YouTube channel。咁啊 KOL 呢一個 terms 咧就已經係越嚟越熟啦，大家直情係 KOL 係 equal 等於咗係 artist 㗎啦。咁所以對於我嚟講，即係本身我出道嘅年份，我出道嘅時候冇話咁多 KOL 呢樣嘢。嗰陣時可能你講緊老鼠愛大米呢一個係叫做網絡歌手，但係唔會有呢個 terms KOL。咁所以對於我嚟講，我冇話脫離咗娛樂圈嘅，但係我係當係符合而家呢一個趨勢，我 slasher 做多啲嘢。咁當然如果你話係以前比較正式啲嘅嗰個身份嘅 artist，咁就話而家我係一個自由身嘅工作者，冇一個唱片公司合約喺身嘅。咁啊講就話係自由啲，咁但係好似你咁講，當然係喺大家面前出現嘅次數係冇以前咁多啦。係咪電視機咯？係啦，咁同埋如果我有啲乜嘢自己嘅 project，咁因為係自己照顧自己嘛而家，咁所以都要諗好一啲時間，唔可以咁衝動咁魯莽去做咯。因為冇一個 backup 喺度 backup 我，係我靠自己嘅嘛而家。咁有冇諗過真係想再先翻間公司出碟，做翻一個喺幕前嘅一個歌手咧？因為嗱。好聲音而家成日都講噶啦，咁我哋都識好多好聲音嘅朋友啦、歌手啦。咁我覺得你把聲音比佢哋更好聲音，我只可以講，即係如果你話真心嘅有啲評判咧，你唱得仲好過佢哋。即係我唔係好明點解嗰個準則啦，好似係我有聽過張學友有一個訪問嘅，佢話有時點解我唔會參加呢啲比賽，係因為我都唔知邊個評我，評我都唔識唱歌嘅。咁佢憑咩去評我咧？我亦都唔知道觀眾嘅準則。咁佢話我本身已經係個歌手，個價值係嚟自我自己啊嘛，唔係你哋俾我啊嘛。咁所以我又覺得，我又再聽埋你真係你嘅 live 咯。其實你應該去做評判，你唔應該去參加。係嘅，以前係有經常做呢個唱歌比賽嘅評判。冇錯，所以我唔係好明點解會揾一啲唔係咁識唱歌嘅人去做評判，而唔揾一啲識唱歌嘅人去做評判咧？呢方面你會唔會答下？呢方面其實我覺得都係你睇下咩嘢主辦單位搞嘅節目啦，或者唱歌比賽啦。咁當然佢哋一定會美其名嘅好多。譬如我曾經都參加過內地嘅一個唱歌比賽嘅節目，
當時候有我啦，做佢哋唱歌呢個訓練營，正式上電視前啊，一個訓練營嘅老師。另外一位咧就教呢一個舞台 on stage performance， 大家都認識嘅許願老師。跟住另外一位咧就係專係教化妝嘅，其他我哋香港一個出名嘅一間化妝公司嘅老闆娘。咁跟住咧另外一個咧就係跳舞老師男仔。咁跟住我哋4個其實如果上到一啲係電視台形式嘅唱歌比賽，其實我哋4個你話許願同我2個一定就可以啦。化妝嘅化妝老闆娘同埋跳舞老師，其實佢哋都可以講到佢哋可以做唱歌評判，係咪？因為所有都係舞台上邊嘅嘢。OK，係啦。佢話如果佢評唔到你唱歌，評唔到你嘅 on stage performance， 佢可以評下你今次嘅造型點樣？因為始終你係一個電視節目，你唔係一個喺出邊一啲社區中心唱歌比賽，淨係有一個現場 photo 幫你影完相咧，你自己 post 喺 Facebook 就算。即係包裝係啦。即係佢可以美其名好多唔同嘅一啲 position 俾嗰啲人，咁所以你話係咪真係坐喺度4-5個人，一定要4-5個都係要識唱歌，仲要係好叻嘅，有咁嘅能力先能夠勝任做評判？即係而家呢個年代又未必係咁。明白。咁你會唔會真係想再做翻一個幕前嘅歌手上？我其實自己都有一啲歌準備咗嘅，好似我頭先咁講，但係因為始終自己係一個 indie 啦，呢個叫咁，所以要睺啱一啲好啲嘅時候。因為而家實在太過百變咧，就係呢個時候。但係你會係想簽翻間公司去做啊，定係即係好似而家咁網絡上去做？簽公司就未必啦，因為如果簽公司嘅話咧，可能就會太過 commercial 嘅啫，即係可能未必會做到自己想做嘅嘢。咁所以我自己手頭上準備嗰啲歌咧，其實我知道，因為我嘅合作班底咧都係即係暫時唔講名住啦，因為首歌未出，咁都係一啲喺我哋現今樂壇裏面都係一啲出名首屈一指嘅，係啦，出名嘅。咁所以我亦都唔想嘥咗人哋首歌，係啦。咁會唔會出咗嚟嘅時候，如果咁啱遇到邊個收費電視或者係咩電視台，突然之間又出現一啲因為佢哋嘅比賽節目出現咗一啲好爆嘅一啲年輕嘅人，咁跟住我嘅風頭唔夠佢嚟嘅，咁我呢首歌會嘥咗我嘅一個機會，兼且嘥咗我呢一啲好朋友音樂人嘅作品。所有嘢都係個 timing 啦。咁會唔會係今年咧2026年推出？我會嘗試喺26年度俾頭啖湯大家聽下飲下。到時會有一個新嘅形象嘛？而家度緊係啦，因為始終我做呢首歌嘅時候年輕啲啦，咁但係而家出呢首歌嘅時候就年輕得少咗啦已經，咁所以嗰個 image 上咧就要諗過，但係嗰個曲風咧大家一定係啱聽嘅。OK， 即係不限年齡嘅。係啦，同埋因為我都始終知道自己嘅聲音嘅特別嘅地方或者吸引嘅地方喺邊度。即係我係好 sure 呢一句第一句出嚟，大家就會聽得出係佢真係好吸引㗎。我可以話俾你聽，我同佢唱個 live 合唱，唔係一首合唱歌，但係我哋咁樣一齊合唱。咁多個歌手，你係令我最深刻嗰樣嘢係因為我會對住你唱歌，我要特別咬正啲。佢係真係嗰啲係唔甩得嗰啲人嚟嘅。我對自己嘅要求係咁啫。係咯，咁麻煩咯真係。同埋我好中意即係人哋唱嘅時候咧，我好中意和音，我好中意和人，將件事靚啲。即係當然講聲冇夾過啦。係啊，冇夾過。咁最簡單嘅就係一人一段，一人幾句。係好正常。好工整咁唱完OK，大家開心。但係我覺得我哋可以做到。冇錯。所以佢有時咧，佢啲不期有啲眼神喺度啤你，唱嗰啲啊，唱嗰啲啊，唱嗰啲啊，即係嗰啲咧。可以試下，你有機會可以揾佢學唱歌，或者可能揾你唱歌咯，即係反正都係收錢㗎啦。咁我哋揾你學唱歌，咁你咪可以同你唱下歌咯。收錢咯你。OK， 嗱，咁我睇埋第3張牌先。喂，你其實先講到高空啊，係咪呢個意思？Hermes。呢一個係一個摯愛老人，同你嘅交往有啲似，叫 Hermes 啊，係啊 Hermes， 即係嗰個牌子啊，係啊，你接近啦。其實佢係講緊一個智慧老人，好孤單一個人，
咁你頭先咪講咗咯，你教皇咁，你啲女啊都氹拼你啊，係啊，試哥哥，試阿叔，試阿伯咁樣，可唔可以俾啲情趣我啊？嗱，呢張牌就反映咗啦。我諗啊，從呢張牌去預計講下你嘅未來。係啊，都睇就知啦。孤獨老人係嘛？孤獨終老嘅未來。唔係，咁我又唔會講你咁遠嘅，即係我會覺得你嚟緊有啲使命感，你好想做好你手頭上嘅啲工作，好似呢張牌咁揸住盞燈去照住前邊嘅方向。咁我相信你會帶領一啲人，或者甚至乎想帶領自己一啲之前遺失咗嘅嘢，你想做。咁所以咧，由於因為分身不下。咁所以就未必想去拍拖戀愛。咁當然啦，你身邊可能有喜歡你嘅對象嘅，不過咧就有啲距離感啊。因為呢一個關係係咯，所以就唔會開口啦。係啦，即係我哋太比較熟啊，我唔想喺鏡頭講咧性冷感嗰啲字眼啦，唔好。有去到咁嘅程度嗎？我唔知，係啦。咁啊，但係我應該咁講啦，呢張牌我要問一問你先。嗱，呢張牌我見到一個你頭先形容啦，孤獨老人。咁但係咁喎，呢張牌咧俾我感覺就係衣衫襤褸啊，一個老人家不修邊幅啊。其實你都唔算係一個不修邊幅嘅人啦。我唔算嘅。係啦，你見人都急到正啊！你今日為咗我都吹咗個頭。係啊，專登吹頭。咁我就反而想呢條問題啦，最後一條問題問你啦。係咁多年。從影嘅生涯嚇，好似好耐咁樣。咁你自己對於自己上鏡，無論喺個妝容上面，或者護膚上面，或者點樣 keep 啊？我問過好多啲藝人朋友啊，點樣扮靚啊？有啲話要飲水啊，瞓覺瞓得好啊，點。你作為一個歌手，點樣去保養你嘅聲音，同埋點樣去令到你自己係長期可以喺一個幕前？係一個最佳嘅狀態。其實咧，呢一樣嘢我就真係冇咩資格講，因為其實我嘅生活係日夜顛倒。我嘅朋友到而家都笑緊我話，返咗嚟18年，你有18年嘅 jet lag，都仲係活於美國嘅時間。咁但係呢一個的確瞓覺嘅時間，可能自己心裏面有好多嘢諗啦，有啲壓力啦，咁所以即係夜晚會瞓唔到。同埋以前做音樂嘅時候，大家可能你經常聽㗎啦，啲音樂人話要夜媽媽靜嘅時候先會有靈感。咁其實靈感咧，其實我覺得係因為夜晚嘅時候比較安靜啲，諗嘢嘅時候咧就可能會清晰啲，即係唔會突然之間我諗下嘢嘅時候，突然之間阿媽做咩開飯啦咁樣，跟住突然之間咧隔離屋咧又翻嚟啦，又開鐵閘聲 bling bang 咁樣。咁所以我哋成日講話夜晚有啲 feel 咧，其實係咁嘅意思。咁啊可能長時間形成咗，都係日夜顛倒。咁但係你話保護聲音咧，我會有刻意嘅。我1年365日，我無論係夏天都好咧，我都係飲熱嘢。我係會盡量保養我嘅聲音，我唔會飲太刺激性嘅嘢，我唔食辣嘢，同埋即係你話嗰啲快餐嘅嘢咧，即係少得就少啦。呢一個係即係盡量唔食快餐，唔好食精製嘢，唔好食辣嘢係盡量飲熱水係啦，暖水咯係。但係你同我有個共通點喎，我哋都中意打邊爐喎，同埋整牛喎。Yes。咁呢個會唔會？呢個係近年咧就少咗啦，因為的確就越嚟越窄啦，可能冇乜點出街。咁但係經常同朋友 gathering 咧，我啲朋友咧都係中意打邊爐。係。算啦，娛樂圈嗰啲共通點食飯都係打邊爐啦。係咯，永遠都係打邊爐。係啊，唔使諗啊。係啊，所以嗱，我覺得今次亦都開心啦，又一次可以同洪傑 Alex 係做一個訪問啦，傾下偈啦，咁咪俾大家觀眾認識多一啲佢另外一面嘅嘢。咁大家知道咧，佢喺電視框上面少咗出現，但係原來佢係無處不在嘅，佢可以喺你嘅手機裏面成日出現，係啦，無處不在，係啦，咁啊，所以咧，同埋佢亦都涉獵到好多個範疇，咁亦都最近亦都嚟緊籌備緊啲新歌啦，咁亦都希望喺今年2026年咧會見到你新歌或者一啲計劃嘅推出，咁啊，我相信好多 fans 都會支持你嘅，咁我覺得揾個機會啦，我覺得應該既然而家都 free 啦，你又自己一個人身啦，應該得閒搞多啲合唱嘅機會。有嘅，其實我自己都有拍一啲片，我揾啲朋友一齊做一個好似
清唱形式嘅合唱。我哋喺祝你有冇走音？係啦，其實呢個咧就好考功夫嘅，因為我哋唔播音樂噶嘛，清唱噶嘛，咁所以如果我同你合唱，咁兩個男仔揾一首男仔歌冇問題啦。咁如果男女合唱嘅時候，咁我一定會就佢嘅，係我就會俾呢個佢係主角，佢唱大部分，我去到副歌嘅時候咧，我唱和音，咁但係個 key 要夾。同埋有一啲咧，好習慣唱 K，播住個音樂，睇住啲歌詞啲顏色褪出嚟嘅時候，先敢開口唱嗰啲咧，嗰個節奏如果你冇音樂咧，係一定錯嘅，慢咗半拍噶啦。係啦，咁同埋一到副歌嘅時候 chorus 嘅時候，我要和音咧，咁我要去捉個拍子噶嘛，你成日都快慢咁嚟，我捉唔到你噶嘛，所以呢個好考功夫，而做咗出嚟咧，我覺得係會幾吸引。OK，咁所以期待下，我哋期待喺網絡上面見到紅葉嘅另外一面。同埋，我覺得你真係要唱多啲歌，你唔好嘥咗自己。即係既然你咁有 jet lag 啦，咁多年都仲有 jet lag 啦，應該可以試下喺夜晚咧搞多啲咁嘅深宵節目。咁我知你好中意講啲古靈精怪嘅，講衰嘢啊、唱歌啊咩都好啦。喺呢啲不夜天嘅節目，你應該可以搞噶。我覺得係咪啊？係可以嘅，揾人搞一搞佢啊。好啊。咁好啦，咁今集咧時間就差唔多啦。記住 like and share 晒所有 Hong Kong Beauty 嘅所有嘅頻道啊，咩都好，留意住我哋嘅節目。咁同埋期待啦，我哋下一期嘅嘉賓係邊個？咁今日咧就多謝洪傑你啦。Thank you，師傅，拜拜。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內容，請俾個 like 支持我哋啊，同埋記得 share 出去俾你同樣貪靚嘅朋友。再 subscribe 埋 channel 就唔會錯過我哋最新嘅美容資訊啦〜